冇遮擋兩房啊，係有海景又有園景啊，景觀係 OK 嘅啊，好多人中意呢隻戶型嘅，兩房又通風，你睇啲風幾大啊，未點住過嘅業主，基本係好新，拎包住全可以講係都係基本全新嘅狀態。嗱，兩個房全部都係朝西嘅，下晝可能就曬啲，但係咧佢景觀好喎，你睇每個房間望出去景觀係咁樣嘅，你除晒衫都能睇得到嘅，講真嗰句，係真係好舒服。但係咧唯一嘅差少少就係佢嘅廁所啊衛生間咯，嗱冇乾濕分離嘅，但係咧我覺得可以彌補咯，畢竟兩房唔大唔細。但係如果話對景觀冇要求嘅人咧，你就可以買三房啦，三房嘅價錢而家都係30萬上落28.9。但係呢套咧兩房佢就景觀好，所以而家開價嘅價錢都係30萬出頭啲。但係冇辦法噶啦，因為景觀決定咗，戶型其實同等嘅話喺度賣都係25萬上下嘅，但係呢隻就係景觀埋單，所以價錢貴咗5萬6萬蚊啊！有興趣嘅話就私聊我啊。